大家好，又係我梁師傅。今日我又帶咗件好嘢嚟啦。好多戶主想裝分體機，但一聽到要搭棚，個安裝費分分鐘貴過部機啊！即刻縮沙啦！今日台面呢部開利 KWS 窗口式分體機，就係專門為咗對付呢一個困擾嘅。大家睇下呢部室外機，細部，高度得300幾 mm， 啱啱好放得落大部分香港屋苑嘅窗台位，完全唔使搭棚啊！最正就係佢條喉設計可以做到好短，唔使預留大把位翹喉，喉短咗，雪種行得順啲，製冷自然快啲又慳電啲啦。講起製冷啊，夏天最怕咧就開咗個冷氣等極都唔凍啊！嗱，呢部機裏邊塊散熱片咧就比普通機加大咗，熱交換做得好足。一開機咧，好快就覺得涼，而且佢嘅控溫好準，唔會忽冷忽熱。夜晚瞓覺啊，半夜就唔會熱醒或者凍醒啦。加埋佢有4合1抗菌過濾網，吹出嚟啲風啊，乾淨又舒服啊！買冷氣梗係揀開利。